你諗呢個題目係講咩㗎？破舊立新，係咪新年又就嚟啦？還定係教會依家講緊咩 redevelopment， 要買堂換堂等等，破舊立新咁，你一定係諗起咧街頭街尾嗰啲 refill 唔係 infill 啊，啲舊屋拆咗，然之後起咗2間咧，破舊立新。但係你好知道咧，我啲題目係同啲經文有關嘅，所以你就知道破舊立新唔係講建堂，唔係講咧新年，係講聖經裏邊耶穌3年幾嘅傳道生涯裏邊2件好重要嘅事，不過係好似一樣，但係好似一個括弧咁將佢嘅生平咧擺埋一齊。記唔記得耶穌潔淨聖殿呢一件事情啊？好多人咧就淨係留意到1件，但係冇留意到2件，因為原來耶穌出嚟傳道嘅時候，今日讀嘅呢段經文係潔淨聖殿。傳道3年幾之後，去到臨上十字架之前，佢又做一次潔淨聖殿。咁係唔係好似我哋大掃除教會咁，年頭做一次，年尾做一次咧？點解耶穌竟然會做出咁樣嘅事情？究竟潔淨聖殿係對我哋今日教會，對我哋今日信徒嚟講，有乜嘢嘅意義呢？如果主若許可，明年呢個時間，我會講第2次嘅潔淨聖殿，即是話今日係講第1次嘅潔淨聖殿。要明白呢段嘅經文呢，唔係太難嘅，因為原來呢段經文一開始嘅時候係一個嘅引言，而最尾嗰2節呢係一個結論。咁通常我哋都係咁樣估嗰啲經文，係咪？亦都咧一般嘅描述，一般嘅即係敘述咧都係咁。但係原來中間咧佢係有一個嘅高潮嘅。咁我哋就慢慢嚟到睇聖經咯。重溫呢一件咧耳熟能詳，我哋都記得耶穌做過嘅事。究竟對當時嘅聖殿嘅被潔淨，又對今日我哋嘅教會點樣可以有應用呢？呢段嘅聖經裏面好明顯，猶太人嘅逾越節近了，即係遲遲地聖誕節就嚟啦，感恩節就嚟啦，新年就嚟啦。不過對當時嘅猶太人嚟講更加重要，因為逾越節係佢嘅大節嚟嘅，即是話唔係平平常常嘅日子，而係人多勢眾嘅日子，啱唔啱啊？係萬眾期待嘅時刻。似乎耶穌做下邊呢件事情係一個不尋常嘅安排同埋設計。所以當猶太人嘅逾越節近了嘅時候，耶穌就上耶路撒冷。當然呢一個開場白好重要，講出嗰個嘅處境，講出嗰陣時嘅你話時機。但係竟然耶穌呢，去到平常好似你哋禮拜堂一樣嘅，日日都係咁樣，個個禮拜都係咁樣嘅聖殿嘅時候，竟然呢，當時佢去到耶路撒冷看見。其實看見乜嘢啫？就好似你今日嚟教會看見乜嘢啊？看見你嘅好朋友，看見我哋一樣嘅教會，係咪？看見偶爾會見到嘅黃牧師，看見咧經常出現嘅敬拜團隊，咁我哋都見慣噶啦。就正如當時耶穌見慣平常嘅聖殿，聖殿裏面係點㗎？呢條聖經話見到賣牛羊鴿子嘅，並有兌換銀錢嘅人坐在那裏。跟住落嚟，耶穌就攞起繩子做成鞭子。呢度咧就起咗一個嘅變化咯，係咪？牛羊兌換銀錢嗰啲係聖殿裏面好正常嘅買賣，因為見慣見熟。而且咧，點解要有牛羊鴿子啊？如果冇聖經背景嘅人可能奇怪啦，今日我哋冇牛羊鴿子喎，呢度聖殿有，因為佢哋獻祭啊嘛。今日我哋唔使獻祭，所以你唔好帶啲生嘅雞嚟啊，熟嘅雞唔緊要，陣間我哋一齊食。咁所以
當時咧見怪不怪，但係耶穌就喺呢個看見，就竟然攞起繩子喺度編做鞭子，呢個就係一個不尋常嘅準備。而當佢咁樣一路編一路編，冇人發現有任何嘅異樣，因為人人都係咁樣噶啦，亦都冇人留意到耶穌做呢一件嘅事情。但係正係當佢編完鞭子之後，就把牛羊趕出去，倒嗰啲嘅兌換銀錢嘅銀錢，推翻嗰啲嘅台。我想請問你呢個係一個咩景象啊？你有冇印象以前嗰啲叫小販管理隊啊？你唔係我咁嘅年紀，可能唔知啦嚇。佢眼金金咁望住我，咩叫小販管理隊啊？即係以前香港街頭街尾咪好多小販嘅。如果小販管理隊嚟嘅時候係點啊？哇！你哋識啊？咁我咁嘅年紀就識啊。講走鬼啊！咁又咪走鬼飲醉酒嗰啲走鬼？唔係走鬼，你知咩意思嗬？即係散水啊！即係要係咪啊？因為咧嗰啲小販管理隊嘅人入到嚟嗰啲小販嘅時候就點樣啊？推翻嗰啲嘅台面，倒晒嗰啲魚蛋係咪啊？趕佢哋走，因為你阻街諸如此類。你話耶穌係咪小販管理隊隊長咧？如果今日你嚟到教會，突然間有一個人咁樣做呢啲事情嘅時候，你會點做啊？你唔係講走鬼啊，你即刻報警啊，係咪？有人搗亂啊，有人恐襲啊，有人係咩啊？即係顛覆，唔係國家安全啊，起碼係教會嘅安全。嗱，呢件事情究竟係咩意思？點解耶穌會咁樣做咧？點解會咁粗暴嘅？好似一個暴徒一樣去處理面對見怪不怪日常嘅呢個聖殿嘅運作咧？當然有啲人就話因為咧嗰度有買賣，咁如果聖殿裏面有買賣，咁佢哋要獻祭噶嘛？咁我想請問你啊，如果今日教會裏邊咧，陣間我唔知今日有冇攤檔啊？今日有冇買賣？我唔係好知嘅。但係有時教會會唔會都有啲收錢俾錢嘅場景出現㗎？哇！咁有人就話讀完呢段聖經，教會以後就唔可以過錢啦，就唔可以有一個攤檔咧，有個盒咧喺度俾錢賣嘢啊！咁教會今日可唔可以賣嘢啊？點解今日教會又可以啊？如果耶穌喺呢度要潔淨聖殿，咁我哋以後就唔可以賣咖啡啊？好似我哋啲咖啡唔使賣㗎係咪？所以冇問題，我哋係咪？但係你知道有啲嘅教會真係有 transaction 嘅喎，係嘛？有經濟、有金錢睇啲見嘅 cash 嘅 transaction 喎。有人就話耶穌係反對教會做買賣，耶穌係反對咧過現金嘅買賣諸如此類。其實呢度真正耶穌要潔淨嘅係聖經裏面所講，把這些東西拿走。不要將我嘅父嘅殿當作咩啊？買賣嘅地方。嗱，其實今日教會都有買賣嘅，但係呢一度背後嘅背景就係，原來佢哋唔係真係經營聖殿裏面正常嘅生意，而係從中會唔會有人取利呢？從中會唔會啲數唔清楚呢？當然呢啲你可以好多嘅推敲，但係其實呢度所講嘅就係，如果今日我哋喺教會嚟教會嘅目的唔係服侍，唔係為咗教會嘅business，而係為你嘅 business，咁呢個就唔同咯。所以有好多人話咧，北美洲嘅華人教會係複雜啲，因為我哋唔係主流嘅人口。喺香港喺你原居地咧，大部分都係中國人，所以你揾客仔咧好容易。但係今日咧嚟教會咧，華人教會咧。點解有啲人會中意嚟華人教會咧？就因為嚟呢度揾客仔嗱。咁我唔係好識你哋嘅嚇，雖然我係嚟咗所謂嘅策略有師年半啊咁，但係個別識嘅啫。所以你做邊行咧，我亦都唔係好知嘅。所以我唔係針對你講。如果今日你真係為 business 嚟嘅話咧，咁你聽完呢段聖經咧，你去反省一下，究竟你嚟教會係為 business， 係為 God's business？Kingdom business 定係為 personal business？ 嗱，我做牧師咁多年咧，係乜嘢人都即係唔敢講見過啦。而係我有一次咧喺我自己教會裏邊，有一個老會友好耐冇翻嚟噶啦。
唔知今日我哋有冇老會友好耐冇翻嚟，今日特登翻嚟咧嚇。咁我唔係講你啊，係講我以前嗰個先至聲明，呢叫戴頭盔係咪？咁嗰次我就好奇怪，點解佢突然間會翻嚟咧？咁啊過咗幾個禮拜咧，佢都係繼續翻嚟喎。後來我先知道，原來佢轉咗行。佢以前係做咩嘅工作嘅，依家咧就轉咗咧係賣墳地嘅經紀。咁你知道咧？特別中意見到我啲白頭髮啊、老地嗰啲人咧，佢就埋嚟啦，係咪？弟兄姊妹你就知道，因為我都好明白，因為為兩餐。但係弟兄姊妹，聖經裏面呢度俾我哋睇到一個好唔同嘅耶穌對聖殿嘅要求。佢話不要將我嘅父當作買賣嘅地方。所以今日如果咧有為夏令會啊、建堂啊、我哋籌款啊、賣 T 恤咧，只要你嗰啲錢全部咧唔係代為己有咧，我諗應該 OK 係嘛？但係若果你係將父嘅殿成為買賣嘅地方，聖經裏邊就俾我哋睇到耶穌呢個行動係要我哋超越慣常，而踐行咧超凡。咩叫慣常啊？呢個世界係咁樣做事㗎啦。我哋揾客仔喺唔同嘅場合裏面去揾啦，係咪？呢個係慣常，呢個係甚至乎有啲嘅教會都 open business， 我哋可以係幫助人就業，幫助人識朋友，幫助人有人脈嘅關係，以至到佢新移民容易一啲。咁其實呢個某個程度咧，都係人之常情。不過如果教會只係慣常喺呢一度，卻忽略咗超凡嘅更高嘅要求嘅話，咁我哋就將教會成為社團、成為公司、成為同鄉會，甚至乎成為你派卡片嘅地方。咁其實派卡片都冇壞嘅。早幾日咧，我喺 Calgary 講道完咗，唔知點解有人問我攞卡片喎。咁你話牧師都派卡片啦，係咪？所以派卡片冇錯。不過問題你係一個慣常一般人嘅目的，還定你係有一個超凡嘅目的咧？希望你聽到超凡，特別喺網上嘅咧，你睇埋呢個字咧，唔係好煩惱嗰個煩，而係唔係世俗嘅凡人嘅嗰啲嘅價值觀。所以聖經呢度話：我為你嘅殿心裏焦急，如同火燒。原來今日我哋嚟敬拜神，除咗係好舒服嘅唱一啲嘅詩歌，又可能好深度嘅去反省人生，甚至乎認罪悔改。我哋更加應該慢慢培養。我哋呢一度係一個一齊敬拜神嘅地方。我哋有平衡嘅相交，但係同時我哋係一齊仰望天上嘅價值。呢種超凡嘅人生觀，其實就係提升我哋人生嘅視野咧，唔好淨係為凡人嘅呢一個嘅價值，可唔可能我哋為一啲高尚一啲，甚至乎神國度裏邊嘅事情，心裏嚟到焦急，心裏嚟到火熱咧？你知唔知基督徒最大嘅軟弱，其實就係冷漠啊！咩叫冷漠啊？我睇到你個樣都知嘅，冇咩反應嗰啲人咯，係嘛？又或者係好有深度不形於色嘅，叫做咧屬靈嘅深度咯，可以嘅。我哋可以有唔同嘅面部表情，聽到嘅反應。但係最重要係神嘅説話，如果解明咗，去到你心裏邊嘅話，我盼望你唔好做一個冷漠嘅基督徒。Indifference 呢個字咧真係好難譯嘅。冷漠就係咩啊？唔係唔知耶穌係好，唔係唔知屬靈係好，唔係唔知咧為上帝熱心係好，就係熱唔起嚟，就係冷冷淡淡。點解我哋話啲溫水不冷不熱咧？有啲人係最怕飲嗰啲水就係因為係一種冷漠嘅表現。今日一啲老基督徒，即係我都夠老嘅老牧師，所以我可以勸勉下啲老基督徒。教會嘅嘢咩未睇過啊？人事變遷係咪？
人事嘅，甚至乎唔係話勾心鬥角，但係有時小氣嘥氣長氣諸如此類即係有時人心咧會被消化。我哋都唔係未做過教會嘅職事，唔係話未上台領過詩，未上台嚟做主席或者做教會嘅領袖。有時喺呢啲嘅事情嘅裏邊，就係因為你行喺前邊，有時會消磨人心，所以我哋會意志消沉。呢個係人之常情。但係如果我哋翻嚟敬拜，我哋知道我哋一生面對呢位耶穌，頭先嗰啲詩歌唱得幾好啊！佢用佢嘅寶血拯救我哋。人可以令我哋失望，上帝從來冇使我哋失望。喺我一生傳道嘅裏邊，有人虧欠，有人甚至乎可能係敵對，有人嘅摩擦，但係上帝從來冇虧待，上帝從來冇放棄。所以今日當我哋要熱心嘅時候，唔係為呢間教會唔係為呢個牧師同我熟，嗰個執事同我拍膊頭，所以我幫手啦。我哋將我哋嘅心轉翻去一個最正確嘅方向，十字架永遠係我哋嘅榮耀。所以十字架永遠係我哋敬拜、我哋仰望嘅拯救我哋嗰位嘅主。所以幾多嘅事情令我哋灰心，幾多嘅事情令我哋失望，甚至乎係磨心。求主俾我哋唔好成為一個冷漠嘅基督徒。我知道疫情嘅緣故呢，我哋有線上嘅崇拜，身體有限制，種種嘅原因，我哋有時就會越嚟越好似同人群、同教會呢係一個距離嘅裏邊。但願線上嘅弟兄姊妹，你能夠雖然係同我哋一個距離，但係你嘅心卻唔係冷漠嘅，因為神嘅話語，佢嘅拯救臨到我哋嘅時候，以致到能夠叫我哋為你嘅殿心裏邊焦急，如同火燒。我唔知今日咧，你翻嚟教會一個幾十年你嚟慣咗嘅地方，你係慣常晒還定係仍然有感覺嘅咧？我好中意咧，我父的殿，我為你的殿。你知唔知呢兩句係好重要嘅字嚟㗎？如果唔係話，教會咪教會咯，係咪？呢間係我哋嘅教會，嚟咗幾十年嘅教會。教會與你能唔能夠將佢轉為唔係一個建築物，唔係一個宗教團體，甚至乎唔係口號上嘅神嘅家，而你真能夠尊重呢度呢，係父嘅殿，我父嘅殿。雖然呢句説話係耶穌講嘅，可唔可能都可以轉化成為我哋每一個會友所講嘅？呢個係我父嘅殿，我心裏焦急，如同火燒。你今日翻嚟教會，見怪不怪，還定係你心裏面仲有感覺？哎呀，教會有啲嘢真係唔得啊！教會有啲嘢真係要進步啊！教會有啲嘢真係要改變啊！你急唔急㗎？如果你唔急嘅話，有時就會係慢慢冷淡冷漠，甚至乎麻木㗎啦。所以有時講起教會會火滾啊，你覺得係啱定錯呢？最慘嘅就係講起教會，我都冇反應。到嗰陣時嘅時候，係比起火滾係更加冷淡冷漠。聖經裏面係在耶穌呢個行動，係面對所有群眾覺得見怪不怪，奇怪自敗，見慣晒啦，係咁噶啦，唔使有咩反應，唔使有咩火滾啦。竟然耶穌就攞起鞭子嚟好似做一個革命分子咁樣，喺具體嘅呢啲兌換銀錢牛羊其實啲牛羊冇得罪佢，係咪？但係點解要做呢個行動啊？佢係希望嚟聖殿嘅人超越慣常，能夠去揾出你認為可以踐行超凡嘅一個嘅行動。所以我冇好具體嘅建議俾你聽，做呢樣做嗰樣，因為每一個人嘅視野，每一個人嘅感覺係唔同。呢個可以
形容為上帝放喺你心裏面嘅負擔係唔同。最緊要你係有負擔，你係有感覺，而按照神俾你呢個感覺感動咧，你去做出超凡嘅踐行，嚟到使呢個教會不再一樣。聖經裏面繼續有形容嘅，因為下邊講因此，即是話如果你留意成段經文啦，有時我中意將成段經文出嚟俾你睇咧，就睇到上文下理係咪？就係上邊頭先耶穌做完咗呢個咁激烈嘅行動小販管理隊嘅行動之後，竟然當時嘅人有冇人打電話去俾公安呢？有冇警察嚟捉耶穌呢？冇喎，竟然就因此，你話你係咪要留意下邊講咩呢？因此耶穌做完咗呢件事嘅時候，猶太人卻係問他說：你既做這些事，還顯什麼神蹟給我們看呢？你覺唔覺得呢句說話好奇怪啊？其實正常應該叫人哋捉住耶穌，或者係聖殿邊個隊長祭司出嚟咧，去制止耶穌做一啲咁不雅、不成體統嘅事，係嘛？應該係咁噶嘛？奇怪喎，似乎呢班嘅人咧，即係心裏邊都知道耶穌做呢樣嘢咧係別有用心，所以因此咧，嗰啲人咧就問：你仲要做啲乜嘢事嚟到顯出神蹟啊？所以呢一個嘅行動在係令我哋詫異嘅。呢家就開始令我詫異啦。就係呢個詫異係乜嘢啊？點解當時佢哋仲要求多啲嘅神蹟嘅咧？即係有少少其實係對抗性啊！你明唔明啊？耶穌你嚟挑戰我哋啊嘛！你哋咧要面對挑戰我哋今日聖殿裏面好似有啲唔係好做得啱嘅事情啊嘛！好啊，你咁巴閉，你再做啲神蹟出嚟俾我睇啦！其實係一個嘅挑戰，呢種係一種超越咗觀眾而踐行委身。呢班猶太人呢種嘅挑戰，其實就係仍然係用觀眾心態。你好叻咩？你嚟改正我，你嚟改正我哋呢度聖殿係我哋管嘅，你嚟咧嚟唱對台戲，咁你做啲神蹟出嚟，顯下你嘅 quality 先啦。呢句係好俗嘅話係嘛？顯下 muscle 啊，鬥大啦，以至到咧我能夠去改我哋嘅嘢啦。咁超越觀眾，其實就係一種對質，一種咧等待睇戲嘅心態。但係耶穌點樣回答呢班猶太人嘅要求啊？呢班觀眾嘅要求啊？竟然耶穌係咁講喎。第19節一齊讀啊！請讀。哇！呢句説話咧有啲無厘頭喎，你覺唔覺得啊？嗰班兌換銀錢啊，做買賣嘅人有冇拆到個殿啊？有冇拆啊？梗係唔敢拆啦，因為呢個殿咧係聖殿喎，唔單係建築宏偉，或者係即係好多嘅，你可以話經濟先能夠咧支持，能夠去維持。並且咧下邊嘅經文仲話用46年先建造嘅聖殿，好地地啊，日日喺度運作啊，點會話你們拆毀這殿啊？當然耶穌呢所講嘅殿唔係睇得見嗰個殿，係咪？而係呢個殿係一個聖殿，但係裏面如果係父嘅殿，應該係一個神聖嘅地方，我哋應該係歸回上帝嘅旨意，而唔係淨係用人利益嘅關係，甚至乎個人嘅利益喺呢一度咧嚟到運作。所以耶穌呢度所講嘅你們拆毀這殿咧，哇！呢句説話其實係當頭棒喝，係嘛？並且佢仲話我3日裏邊就要建立起來。呢句説話更加拗頭啊，聽唔明啊，冇可能聽得明。所以當時嘅觀眾根本就唔知佢喺度講乜嘢。但係其實事後我哋就明白，原來呢度係俾我哋睇到耶穌係講佢3日後復活，啱唔啱？重建嘅嗰個唔係
見得見嘅聖殿，而係一個屬靈嘅基督嘅身體，喺救恩嘅裏邊一個全新嘅一個嘅概念。所以耶穌喺呢度話：你哋要超越做觀眾，而係要用委身。我就借耶穌所講嘅3日後要建立呢個聖殿嘅時候，佢其實就係以身作則，做出一個最大嘅犧牲，成就呢個救恩。所以基督徒最大嘅軟弱係冷淡嘅時候，我哋點樣面對冷淡呢？唔好再做觀眾啦，因為你點睇嚟睇去呢，我哋都唔係幾似樣噶，你知唔知啊？呢個牧師嚟幫手，教會亦都唔會起死回生。你繼續做觀眾呢，我都冇你辦法，我只能夠邀請你唔好做觀眾，快啲一齊嚟委身啦！同我哋教牧同工，同我哋嘅長執一齊嚟到努力啦，因為我哋係唔似樣嘅，我哋唯有仰望呢位創始成終嘅耶穌，能夠幫助我哋盼望越嚟越似樣。所以你就要離開觀眾嘅位置，離開冷漠嘅心情，盼望我哋能夠運用我哋最大嘅資本。其實基督徒最大嘅資本係咩啊？就係當你明白咗上帝嘅救恩，佢嘅旨意嘅時候，你唔好淨係翹埋手做觀眾，你要入高三袖，一齊嚟委身啊！呢個係我哋唯一最大嘅本錢同埋資本。哪怕你係7老80、8老90，你都有資本喺手。只要你有一口氣，你人生嘅資源，你人生嘅經驗，你人生裏面有好多可以作奉獻嘅地方，都係我哋最大嘅一個嘅資本，可以委身。聖經裏面講到呢一個這殿係46年才造成，你3日裏邊就可以建立起來嗎？猶太人係咪駁緊嘴啊？第18節係猶太人嘅挑戰，耶穌第19節答20節，猶太人就恥笑佢，有冇搞錯啊？46年你拆得到咩？後來我哋知道聖殿係羅馬兵入去耶路撒冷城一把火係咪先可以燒得到一個咁宏偉嘅建築物，所以冇可能㗎，你冇可能建得起，因為燒都燒唔完啊！但耶穌這話係以身體為殿，你唯有讀到呢一節聖經，約翰福音呢一個嘅注腳係解釋成段嘅經文。如果唔係嘅話，係無厘頭，你唔明耶穌點解咁做，更加唔明耶穌點解話即係竟然我3日裏邊可以起呢一個嘅聖殿。但係21節卻係一個最重要嘅解釋，亦都係一個神學上嘅解釋。究竟耶穌講緊嘅呢個殿係邊一個嘅殿？第22節，我哋可唔可以一齊讀啊？所以因為原來超越建制係踐行使命。點解我有呢一句嘅 statement 呢？就係因為呢班嘅門徒啊，聽咗耶穌講呢一番嘅説話，以身體為殿，呢個係後來嘅注腳嚟嘅，係唯有寫約翰福音嘅人喺22節再加埋22節咧，嗰啲嘅門徒先諗翻起耶穌第一次建成聖殿嘅時候講呢番嘅説話。嗰個意義所在，你明白嗎？原來好多事情其實包括我今日講嘅道，甚至乎我自己講嗰個道，可能都係若干時間再回頭睇咧，我先明自己講嘅道，你聽嘅道，你會唔會啊？即係有啲嘢神有時一個感動俾我講，我講咗，有時我諗翻轉頭，咦，我都好似唔係好明喎。其實係當自己嘅視野改變咗嘅時候，對事情嘅發生有新嘅詮釋。同樣一樣喺呢一度係門徒咧，要耶穌死而復活，門徒想起呢番説話，先真正嘅相信咗聖經同埋耶穌所講。點解會46年竟然會你話我拆咗46年嘅殿，3日又可以起得到？根本佢係講緊一個屬靈嘅嗰個替換。咁啱咧，我哋教會係咪就嚟46年啊？
主恩堂係咪就嚟啊？唔係，你話今年係45年，但係你知道45年幾時滿45年啊？你知唔知啊？我做咗功課㗎，1月頭啊嘛，係嘛？到1月頭咧，我哋主恩堂就可以係慶祝45週年啦，呢個啱嘅喎。但係你又知唔知道，其實當你慶祝45週年嘅時候，你就係踏入46年啊，啱唔啱啊？好多時候咧，我哋好混亂㗎，呢個生日啊，幾多歲啊，但係呢個係事實。咁啊，當然咁啱我哋教會46年，我今日又唔係同你要拆咗主恩堂46年，更加唔係話我係耶穌，我3日後復活。不過你明我講嘅意思，因為45年嘅教會點會冇傳統呢？45年嘅教會點會冇一啲硬刮刮、叫都叫唔爛、改都改變唔到嘅習慣呢？梗係有好多我哋人遺留落嚟啱同錯嘅要改變嘅地方嘅。弟兄姊妹，冇辦法3日就拆咗，3日就起返。但係如果你明頭先我所講嘅超越建制、踐行使命嘅話，今日換堂換另外一個禮拜堂好艱難，但係其實改變我哋裏邊嘅傳統同埋做法係更加艱難，你知唔知啊？換一個禮拜堂啊，有平靚正嘅，咁我哋幾大都換啦。啊，如果我哋有好多資金嘅，唔怕啦，貴啲都買啦，係咪？但係建制喺眾教會、眾宗派裏邊係經常最難改變嘅地方，因為呢個直接係接觸到我哋嘅對與錯，肯唔肯承認原來有啲嘅嘢唔係以前做錯咗，而係時代已經唔同咗，所以唔啱用啦。你明白嗎？未必一定係否定我哋過去係錯，而係今日嘅時代不同嘅話，我哋要與時並進嘅時候，有乜可能你做開嘅嘢永遠都係咁樣做嘅啫？呢個世界我哋都知道，冇可能啲嘢係唔替換噶啦，係咪？如果今日你話俾我聽，呢部手機，我部手機擺咗下邊啊，冇得拎出嚟。呢部手機我用咗10年噶啦，啲人驚唔驚啊？你唔驚我都驚，係咪？好多嘢都上唔到噶咯。我哋已經活喺一個時代裏邊咧，你唔換都要換，因為人哋已經變，你唔變嘅話就唔使用，係嘛？所以如果時代變得咁快，當然手機係特別快啦。但係教會人群移民潮都完全唔同嘅時候，弟兄姊妹，我哋需要適應，當然係唔容易嘅適應，但係盼望我哋能夠睇到點解你要適應，點解你要改變，因為呢個係超越建制而踐行乜嘢啊？使命啊嘛！教會存在嘅目的唔係為咗我哋好習慣呢一種嘅方式，我哋好親切嘅面孔，當然都係好好，但係教會存在係為咗使命。所以如果咁講嘅時候，其實我哋今日基督徒最大嘅使命係乜嘢？其實今日基督徒最大嘅使命係佈道。我知道好多人唔贊成，因為好多教會話我哋教會最大嘅使命呢，我哋嘅使命宣言呢，係要像基督嘅模式。我想請問你邊個夠膽反對呢句説話？更像恩主。你夠唔夠膽反對教會咁嘅使命啊？梗係唔敢反對啦。不過點樣量度你更像恩主啊？有教會就話我哋教會最大嘅使命呢，就係門徒訓練，啱唔啱啊？呢句説話一定啱，係咪？但係我想請問你啊，門徒訓練又好，更像恩主又好，彼此相愛，互為肢體。基督裏面合一，呢啲好大嘅呢啲嘅 statement 呢，全部都係好啱。但係呢啲所謂嘅係何事啊？係咪為我哋呢喺屋企讀經祈禱連單一樣，我哋越嚟越似耶穌？哇！我哋出神入化嘅與主交通。聖經裏面話：你哋若果彼此相愛，眾人就認出你哋係主嘅門徒。
甚至乎連喺教會裏面，我哋彼此相愛，原來都係有一個目的性嘅。嗰個目的唔係淨係俾你覺得，哎呀好有歸屬感啊！呢個係神嘅家，我哋好溫暖啊，我哋可以彼此照顧啊，呢啲都啱嘅。而係俾人認出你係主嘅門徒，呢句都冇講到出嚟，你都明白咧，就係將榮耀歸俾父神，係嘛？其實就係話人哋點樣能夠認出我哋呢一班人同其他人唔同啊？梗係唔係鬼打鬼啦，而係我哋能夠喺衝突裏邊有和解，我哋喺抱怨嘅裏邊有消除，而又能夠甚至乎彼此相愛。人哋都睇到呢班基督徒原來係有人性嘅，係有人氣嘅，係會發嬲嘅，係會做錯嘢嘅。不過喺和解裏邊咧，佢哋仍然可以和睦共處，彼此相愛。呢個先係真正有血有肉嘅基督徒行為。而當出邊嘅人睇到我哋係咁嘅時候，佢就夠膽入嚟嘅，因為呢度唔係聖人嘅地方，呢度係罪人嘅地方。而又能夠喺救恩嘅裏邊不斷被轉化，能夠被塑造，能夠成為一個愛嘅群體，係為咗高舉福音。所以門徒訓練應該係為咗福音嘅目的。今日好多教會做門徒訓練，一路訓練一路練嚟練去，教會人越嚟越少嘅。我就成日好懷疑，究竟呢個練係練單呢，定係練完咗呢？如果呢個門徒訓練越嚟越犀利嘅話，應該越嚟越有吸引力、承載力，將更多唔同人種、唔同人嘅生命咧，都你能夠擁抱喺呢個教會裏邊，係咪自然就會好明顯有人信主啊？最近我好痛心嘅見到一個我愛嘅教會咧，人丁興旺，但係到佢教會洗禮嘅季節裏邊，竟然一個人洗禮都冇啊！咁我就好懷疑呢啲人丁興旺嗰啲人喺邊度嚟嘅咧？你話因為救生艇啊嘛，但係如果救生艇反咗咧，救生艇沉咗咧，咁教會又開始消沉啊！當然種種嘅原因，我哋願意接待新嘅移民，但係呢個接待新嘅移民，我哋都係盼望佢能夠喺福音嘅裏邊真正有着落。所以早兩日咧，同一班嘅弟兄傾偈咧，佢哋話：哎呀，真係教會裏邊咧嗰啲嘅新移民真係辛苦啊！依家仲未有着落啊！咁咧好關心、好痛心佢哋啊！咁我就講咗一句：我哋好關心咧，佢哋而家未有着落。咁佢嚟咗你哋教會咁耐啦，佢信咗主未啊？佢喺神嘅國度裏邊有咗着落未啊？冇人有反應喎，淨係好關心佢喺加拿大落咗戶未喎。弟兄姊妹，我哋所有嘅行動、所有嘅訓練、所有嘅讀經祈禱，盼望我哋有好嘅基督徒嘅生命，唔好忘記，最後係為咗使命。我哋最大嘅使命就係佈道。咁而一個教會嘅佈道咧，喺呢個時代裏邊已經可以係千變萬化。今日我哋可能，我希望咧，我公開地邀請你咧，去承認咧，主恩堂係一間教會，係一堂兩點嘅教會，得唔得？我哋唔好再講咧，英文堂係出咗去。嗱，呢句説話咧，我好明白，因為具體地佢哋係出咗去，但係佢哋係咪我哋教會嘅一部分啊？係嘅，所以唔好太誤解咗佢出咗去，因為好多教會其實已經唔係喺一個地方聚會㗎啦。喺西人教會裏邊，可以係一個教會4個聚會地點嘅，嗰啲叫做一堂4點啊。所以英文堂仍然係我哋主恩堂嘅一部分，佢冇出到去啊，佢只不過聚會喺隔離啫，得唔得啊？如果咁諗嘅時候，我哋將來換堂也好，買多一個堂也好，都可以係一會兩址嘅喎。哇！你話弟兄就可能話：哇，牧師你真係好大胃口喎！我哋點樣可以唔賣呢個地方，又買另外一個地方，一會兩址啊？我唔知啦，等你哋啲 financial planner 你哋去搞啦。但係可唔可能啊？上帝都可能行其事嘅喎。仍然係一個主恩堂，不過我哋有2個地方得唔得？
呢個其實就係要打破我哋使命嘅一個觀念。使命嘅觀念唔一定要係成日都喺埋一齊先有使命嘅，因為好多時候好多教會成日喺埋一齊都冇使命，成日喺埋一齊人越嚟越少添啊，成日喺埋一齊仲好多拗撬添啊。但係如果我哋係使命導向咧，就唔在乎我哋嘅現實環境係咪一齊，其實係在乎我哋嘅心志、我哋嘅使命感、我哋嘅信念係一致嘅時候，我哋係可以一堂2點、3點、5點都得。嗱，當然呢個咧係好技術上好複雜嘅一個問題，但我盼望你能夠回歸耶穌潔淨聖殿，原來係意重心長嘅呢3方面，去到唔好見怪不怪，要有感覺，做一啲超凡嘅事情，為神嘅家嚟到熱心，嚟到咧服侍，係透過咩呢？唔係觀眾心態，係委身。委身嘅意思就係肯挑大梁啊，肯擔當啊，係嘛？你肯擔當嘅時候，睇得見又得，睇唔見又得，你都可以咧擺上你嘅恩賜。而最重要嘅，唔淨係睇得見嘅建築物，盼望睇唔見嘅建制、睇唔見嘅行政同埋領導，全部歸入去指向使命，就係我哋嘅福音嘅未來。咁樣嘅話，我哋換堂又好，搬一個更大嘅地方又好，我哋都明白所為何事啊？所謂嘅就係為着使命。求主幫助我哋一齊禱告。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讓耶穌嘅潔淨聖殿喺佢嘅生平嘅裏邊，好似一個括弧咁，再一次嘅重申，讓我哋明白，佢既然釘喺十字架係要完成救恩嘅時候，佢唔係單係要成就一個聖殿嘅群體，而係要成就一個使命委身嘅群體。求主繼續嘅建立我哋主恩堂，無論係45年、46年嘅往後，讓我哋能夠追隨使命嘅教會、使命嘅基督，以至到你點樣差遣基督，亦都點樣差遣我哋進入人群，成為你自己見證嘅明燈。禱告奉耶穌嘅名。